呢個世界究竟係咪咁痛苦呢？唔係嘅。其實咧，有啲人咧話：哎呀，我好痛苦啊，我好慘啊！點解咧？喺我嘅世界裏面咧，就算我去到唔同圈子咧，點解啲人咧都唔付出嘅？點解啲人咧都唔貢獻嘅？呢個人又冇慈悲心，又冇愛嚇，呢個人仲索取。其實呢個世界並唔係冇慈悲心、冇愛、冇索取，而係你本身係一個冇慈悲心、冇愛、冇索取嘅人。所以喺你呢個世界裏面，你只會睇到人哋冇慈悲心、冇愛、冇索取。如果你能夠懂得想擁有翻嘅話，你又將自己想要嘅嘢，首先自己走出去。打個比喻啊，如果你想多啲俾人愛嘅話，你就將多啲愛放出去咯。如果你想其他人都對你慈悲嘅話，你首先就將自己嘅慈悲去放出去咯。相反，如果你想人哋對你係有一份信任同埋承諾嘅話，你就首先將信任同埋承諾去交出去。總之，你點樣睇個世界，嗰個世界就會回報翻一啲乜嘢嘅事情俾你。好片記得俾朋友